今日同大家用新鮮嘅聖誕蟲嚟整聖誕花圈。Hello， 大家好，我係 Let Hope Bloom 嘅 Clara， 今日會同大家用新鮮嘅聖誕蟲嚟整聖誕花圈。好，咁先介紹一下今日我哋嘅材料先。咁我哋咧今日會準備咗3種唔同類型嘅葉材啦，包括呢一隻新鮮嘅荷蘭聖誕蟲啦，然後有另外一個唔同形態嘅松葉嘅，然之後仲有呢隻尤加利葉係帶籽嘅，有籽嘅尤加利葉。咁當然你都可以用單一嘅聖誕蟲去砌呢個聖誕花圈啦，但係當你用上唔同類型嘅葉材咧，佢個效果出嚟咧就會比較多層次嘅。然後介紹下我哋 decorate 花圈上面會用到嘅材料，我哋準備咗一啲乾咗嘅果實啦，松果，用麻繩紮好咗嘅肉桂條，一啲乾咗嘅檸檬乾片啦，橡果實，然之後我哋都可以準備膠水或者熱熔膠槍，將你嘅裝飾黐喺個聖誕花圈上面嘅。然之後仲有最緊要嘅花藝鐵線，花藝鐵線咧係愛嚟將個葉材同個花圈綁埋一齊嘅。然之後，如果你想將個花圈用繩掛起嘅話咧，就可以準備一條短嘅麻繩去將個花圈掛起，同埋絲帶愛嚟最後打個蝴蝶結喺個花圈上面嘅。我哋紮花圈之前咧，首先要處理咗啲葉材先嘅。咁我哋買翻嚟嘅聖誕蟲咧，通常都係一大支啦，有好多唔同細嘅分支嘅。咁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啲分支剪晒出嚟，變咗做細嘅分支啦。呢一個聖誕蟲都係一樣，有好多唔同嘅分支啦。我哋將佢剪到細嘅一條。尤加利葉都係一樣，我哋將佢剪到差不多大細。如果有太多葉嘅話咧，都可以搣走咗佢嘅。咁我哋將啲葉材處理好之後咧，就開始可以處理個花圈啦。咁頭先提過啦，如果你想將個花圈用繩掛起的話咧，我哋首先要做咗呢一個動作先嘅。咁我哋準備一條麻繩啦，將條麻繩對接，打一個結，普通打一個結就可以啦。然之後麻繩嘅另外一邊，我將佢同個花圈穿過個花圈，咁樣你就可以將個花圈吊起咗佢啦。掛好咗條繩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用花藝鐵線同個花圈connect埋一齊啦。我哋首先咧攞條花藝鐵線喺個花圈嘅其中一個位置，冇話邊個位置嘅，任何一個位置都得。我哋將佢固定咗喺其中一部分，扭實咗佢先。然後我哋唔需要剪短佢嘅，我哋一路都會 hold 住個鐵線，直到跳晒成個花圈之後先剪斷嘅。咁我哋就首先將個花圈擺喺度先啦，然後我哋將頭先處理好嘅葉材分咗3大部分啦，3大類別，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嚟紮花圈啦。咁我哋頭先將聖誕蟲同埋唔同嘅葉材分開咗3類啦，我哋咧而家首先咧就將每一樣攞一小執擺喺個手度，我哋將佢擺埋一齊，我哋將佢搭埋一齊啦，3種嘅葉材搭埋一齊，咁樣為之一小份。我哋逐份嚟，我哋將呢一份葉材而家放落去個花圈上邊。頭先綁好咗嘅鐵線，我哋將呢一份嘅葉材綁上個花圈上面啦，用翻頭先嘅鐵線直接勾落個花圈度。我哋盡量咧想拉實啲個鐵線，因為咧新鮮嘅荷蘭蟲一路會風乾嘅時候咧，有機會可能會縮水嘅，所以盡量拉緊啲啦。咁樣我哋就完成咗第一紮嘅聖誕蟲，然後我哋重複嘅步驟去將個聖誕花圈搭埋一齊去處理啦。如果可能覺得太多籽尤加利葉嘅籽咧，可以
第二份可能你唔落，或者下粒梅花間竹落都可以嘅。咁我哋一樣啦，將葉材放埋一齊，然之後第二份啦，第二份我哋點擺落個花圈呢？我哋盡量將個花圈嘅葉材一份一份一份咁樣慢慢有層次咁鋪落個花圈上面。咁我呢一份我就斜少少啦，然之後用翻同樣嘅方法，用花藝鐵線翹落個花圈上面。然之後我哋就重複以上部分，重複呢個動作，一路將我哋嘅葉材加上去。我哋一路順住同一個方向，將成個花圈紮好佢。留意返，如果你將啲聖誕蟲越向個圈外紮的話，呢個花圈嗰個闊度呢係會越嚟越闊嘅。相反，如果你將個聖誕蟲向內比較多呢，你個花圈呢係會比較細 size 嘅。好，我哋差不多紮好晒成個花圈之後，去到最後呢一個吉位，我哋點樣處理呢？我拎住最後一份嘅葉材啦，我哋將佢擺喺呢一個窿位入邊，用上一執嘅尾部嚟遮一遮住佢，然後用翻同樣嘅方法，用鐵線條埋佢。如果上一執夠葉材的話呢，佢呢係可以將呢個窿位完全遮住咗，係睇唔到個窿位存在嘅。咁到最後呢個鐵線點處理呢？我哋首先埋尾嘅時候將個鐵線剪斷咗佢啦，將個鐵線盡量收喺個花圈嘅後邊。我哋將我哋頭先翹好嘅鐵線穿過去，我哋鐵線難穿呢，穿落個藤圈度都冇問題嘅。最尾剪咗多餘嘅鐵線。收翻好佢，咁我哋就完成咗紮好咗你嘅聖誕花圈，可以開始將佢裝飾啦。咁我哋嚟開始裝飾個聖誕花圈啦。咁我哋首先將個花圈放平啦，然後我哋可以先擺啱個位先。咁我同一時間我就準備緊我嘅熱熔膠槍啦。如果冇熱熔膠槍，用膠水都可以嘅。咁我就比較中意將啲 decoration 排一個三角形。咁有最好睇嘅視覺效果。咁我哋可以將佢擺好晒位先最後黐膠水嘅。如果呢一個乾果太長呢，可以剪一剪。將所有裝飾鋪好擺好晒位之後呢，就可以開始揾膠水或者熱熔膠槍開始定型啦。無論你係用膠水定係熱熔膠槍，擠咗落去個裝飾再黐落去個花圈嘅時候，最好至少 hold 佢2至3秒，咁樣會方便定型同黐得實啲嘅。檸檬乾片呢，可以2塊搭住一齊用。亦都可以留意翻咧，檸檬乾片可以唔需要2塊打平打橫咁直接黐落個花圈，可以試下將熱熔膠或者膠水擠喺檸檬乾嘅邊緣位置，打斜攝入去個花圈入邊黐實。黐好晒你嘅 decoration 之後，想 check 下有冇黐實呢？你可以拎起佢。
將佢反轉。如果冇嘢跌落嚟就冇問題啦。好，咁你嘅聖誕花圈已經 decorate 好啦，下一步我哋要做嘢就係加條絲帶。咁加條絲帶咧，你可以直接用個絲帶打一個蝴蝶結啦。咁樣樣。然之後我哋可以用鐵線，頭先嘅花藝鐵線剪斷咗出嚟，就將佢用鐵線喺中間打個結，綁好佢，可以慢慢 adjust 調校到你想要蝴蝶結嘅樣子。好，然後我哋咧已經將個蝴蝶結綁咗喺個鐵線上面，咁我哋就將呢個蝴蝶結同個鐵線綁落個花圈度啦。留意翻，如果頭先你有用個麻繩的話，預翻啱個位置，我哋就用鐵線綁落個花圈度。我哋嘅 DIY 聖誕花圈咁樣就完成啦。咁我哋點樣保養呢個聖誕花圈呢？記得每一日用個水樽噴濕佢。咁大致上呢，佢咧就會可以 keep 到大概3個月左右，然後佢會慢慢自然風乾，你會見到啲綠色咧開始變得暗綠色啊，跟住最尾係會變咗做啡色嘅。順帶一提，如果唔想去花墟同人逼買材料的話，我哋準備咗一個聖誕花圈 DIY set， 直接送到你屋企。詳情可以睇樓下 description box 度直接訂購。多謝收睇，祝大家聖誕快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我哋下次再見啦！